究竟做寵物保姆使唔使考牌？使唔使同 council 登記？去做 pre-research 又會唔會有安全隱憂啊？咁今日咧係同大家講下咧做 pet sitting 嘅一啲常見問題啦。咁我咧收集咗大家喺我 IG 同埋喺 YouTube 上面嘅留言，咁希望咧用今日呢條片咧去解答晒大家所有嘅疑問。咁如果你係啱啱想開始做 pet sitter 啦，又或者你純粹睇完上一條片發覺原來可以邊玩貓邊賺錢，你又想了解多啲嘅話咧，咁就歡迎睇落去啦。而今日呢條片好開心呢係 sponsor by 我自己嘅，因為呢，我做 pet sitter 嘅時候呢，就整咗好多 form 俾我自己去用啦。咁呢，我發覺其實呢啲 form 呢，大家都可能好有需求啦。不過呢，詳情呢，我會喺影片後方呢再作講解嘅。咁呢，第一條問題呢，都係好多人問嘅，就係喺邊一啲平台呢可以登記做 pet sitter 啦。咁其實呢，我上一條片呢，有一條講關於如何做 pet sitter 嘅一條片呢，大家可以翻去睇啦。咁不過呢，我呢度都會略略講講。我自己呢，就用緊兩個平台啦。咁第一個呢，叫做 Rover 啦，不過呢，好似香港係冇嘅。如果你喺英國呢，你又想做唔單止係貓啦，你又想做埋 dog walking 啊呢一啲嘅服務呢，咁呢Rover 就好適合你啦。佢咧係比較偏向其實係多啲狗嘅 pet owner 嘅，咁同埋佢都覆蓋多啲唔同嘅服務。但係如果咧你只係想服務貓嘅話咧，咁 Cat in a Flat 呢個平台咧就係好適合你啦。而我自己咧我都係最主要咧係接貓嘅 case 嘅，咁所以咧我喺 Cat in a Flat 呢個平台咧嘅 booking 咧都會比較多。但係咧有一點要注意啦，呢個平台咧就只係支援 drop in 嘅服務。咁如果你想做 boarding 咧，佢就係唔包括。咁咧我都知道好多香港嘅朋友都會問啦，咁喺香港又可以用咩平台呢？咁咧我就稍稍上網睇過啦，咁都有兩個平台咧喺香港係比較多人用。咁第一個叫做 Petbacker， 第二個咧叫做 Paw-Strik。咁 Paw-Strik 咧其實英國都有，原來香港都有啦，你都可以喺上面登記嘅。咁不過呢兩個咧我就自己冇用過。如果想用咧，你就自己可以去研究下啦。另外咧，我係 suggest 咧，如果你喺 long term 想一路做 pet sitting 呢件事咧，你係可以經營自己嘅 IG 啦，或者 Facebook。咁我咧都有將我 pet sitting 嘅一啲經歷咧放上去我3隻貓嘅 IG 上面。咁雖然咧就係好多唔同嘅平台啦，咁不過其實大致上你要寫嘅嘢咧都係好相類近。咁咧記得要寫清楚自己嘅所有個人資料啦，所有個人嘅經歷啦，同埋最緊要咧係 upload 你嘅相上去啦。咁咧如果真係想知道詳情應該要寫啲咩呢？咁就歡迎睇翻我上一條片啦。而第二個最多人問嘅問題呢，係關於人身安全嘅問題。咁好多人都擔心做 pre-research 嘅時候要上去個 owner 屋企呢，會唔會有啲咩安全嘅隱憂啦？咁首先我想講下呢，做 pre-research 呢係好必須嘅。咁唔單止係因為你需要拎條匙啦，咁亦都係你第一次上去了解隻貓嘅習性啦。不過我知道咧，有啲人擔心，如果你一個人咧上去 pet owner 屋企咧，會唔會有啲咩安全嘅隱憂？咁喺呢一度咧，我會有幾點想建議大家可以去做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佢 book 你之後咧，你都可以撳入去佢個 profile 度睇。咁咧正常嘅 pet owner 咧，佢哋會 upload 咗自己張相啦，同埋佢哋會寫低佢哋隻貓狗嘅一啲 details 喺入邊嘅。覺得呢個係作為第一點你可以檢查嘅嘢啦，就係睇清楚佢有冇 po 一啲相啊，又或者佢有冇寫清楚所有嘅 details 喺上邊啊。而第二點呢，就係如果咧佢曾經揾過其他 pet sitter 嘅話呢，咁其實佢都會有 review 喺上面嘅。因為每一次成個 booking 完結嘅時候，唔單止係個 pet owner 咧會寫 review 俾個 pet sitter 啦，而 pet sitter 咧都係可以寫 review 俾個 pet owner 嘅。咁如果你真係擔心嘅話，你可以望一望佢哋會唔會已經有 review 喺上面啦。我遇過一個 case 咧，就係嗰個 pet owner 咧完全冇相啦，完全冇任何 details 嘅嘢嘅。咁我嘅做法咧就係佢 message 咗之後咧，我好禮貌地問對方介唔介意 send 佢隻貓嘅相俾我睇呢，同埋會唔會可以提供多啲資料俾我呢？我相信咧你問嘅時候咧，對方都理解嘅。咁所以咧，其實嗰一次咧，嗰個 pet owner咧好快
快就已經將所有資料咧填翻晒啦，亦都 send 咗相俾我睇。咁最後咧我都好順利咁樣完成嗰個 booking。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方法啦，你可以去評估一下係咪安全，同埋評估一下你係咪想接呢一張單啦。跟住我都明白有好多人咧可能好 concern 第一次咧就去嗰個 pet owner 屋企啦，因為你可能係自己一個人上去上邊啦，會唔會有咩安全嘅考量？咁我會建議，如果你真係好擔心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建議第一次嘅時候可唔可以喺樓下嘅 coffee shop 啊，又或者樓下嘅大堂嗰度等咗先嘅。咁你望清楚對方係咩人啊，傾咗幾句覺得冇問題啦，咁你先至上去佢屋企咯。呢啲都係可行嘅。最後咧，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懷疑啦，你係可以選擇拒絕去接。咁我覺得始終係安全最緊要。我亦都會建議大家咧盡量將 pre-visit 咧安排喺日頭，同埋如果可以嘅話，可能第一次咧同你嘅朋友一齊上去啦，咁多個人咁啊多個安心啦。我最後會想同大家講，保護自己咧都係一種專業嚟嘅，安全第一咧先至係最重要。跟住咧，第三個想解答大家嘅問題咧，就係好多人問咧，需唔需要讀啲咩 cert 啊？需唔需要同 council 去登記？咁其實咧喺講呢個問題之前咧，我想釐清一樣嘢啦，就係一個叫做 drop in 嘅 visit 同埋一個叫做 boarding。咁因為呢兩者咧，雖然都係照顧寵物，但係其實喺原則上嚟講咧，佢哋係完全唔同類型嚟嘅，而且佢哋牽涉需要嘅 requirement 啦，同埋法律嘅規定咧都係完全唔一樣。Drop in 嘅 visit 咧，我一般就會叫 drop in 啦，都有人會叫做 home visit 嘅。呢一個 home visit 咧，其實就係個 pet sitter 咧去到嗰個貓嘅屋企啦，去幫佢照顧貓嘅。咁呢個方法咧，其實係比較常見 for 貓嘅，因為貓咧係唔中意轉換環境，通常佢哋嘅主人咧都係會叫個 pet sitter 去佢屋企幫佢照顧貓。而呢一種 drop in 嘅 visit 咧，係你去個自主屋企啦，咁係唔需要牌照嘅，亦都唔需要同 council 登記嘅，因為你唔係經營一個寵物嘅場所，你只係咧去到訪人哋屋企幫佢照顧貓。咁但係如果你係做 boarding 服務，意思即係你做寄宿嘅服務呢，係人哋呢將隻寵物呢拎去你屋企度寄宿啦，通常呢會住幾日甚至係幾星期咁耐啦。而呢一個 boarding 嘅服務係需要申請牌照噶啦，因為呢你係收容一隻寵物喺你屋企過夜。我會建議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呢提供 boarding 嘅服務呢，自己要主動去 check 下你所屬地區嗰個 council 嘅一啲 requirement 啦，有冇一啲 boarding 嘅 license 你要去 follow 啦，同埋點樣 apply 啊咁樣嘅。因為我自己咧就係只係做 drop in 嘅 visit， 咁我係冇提供 boarding 服務嘅，因為我屋企都唔適合俾其他寵物再嚟啦。咁所以咧我喺呢度咧就唔再多講一啲細節啦。我咧都係會建議，如果你要做 boarding 咧，自己做多啲研究啦，了解下當中嘅一啲法律嘅要求啦，點樣申請嗰個牌照啦，同埋你屋企呢個場所要點樣先至會合乎嗰個要求啊。咁最後咧要提及一點咧，就係有人問需唔需要提供 DBS check 嘅？你呢個唔係一定要有嘅，咁不過如果有咧，就當然會加分啦。我咧自己係冇申請，我做過咁多個客咧，都係得其中一個客人咧曾經有問過我嘅啫。咁咧跟住就想提及啦，雖然咧法律上面咧你係唔需要有任何 cert， 即係一啲讀過啲咩 course 先可以做 pet sitting 啦。咁但係咧我相信如果咧你有讀過嘅話咧，一定係會更加分啦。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冇讀過相關嘅 course， 但係咧我就成日都上網睇人哋點樣照顧貓啦，亦睇好多講貓行為嘅一啲相關嘅資訊。咁所以我自己其實都考慮，如果我想真係 long term 做呢件事咧，我都考慮緊會唔會讀翻個相關嘅一啲 course。以下咧呢條問題咧都係超多人問啦，就係有好多新手啦，冇養過貓啦，咁佢哋都想知道自己會唔會可以做 pet sitting 呢樣嘢呢？咁我自己嘅答案呢，以我係一個寵物主人嚟講呢，我會話係可以嘅。不過首先有啲前提啦，就係我屋企3隻貓呢都唔係一啲好需要特別照顧嘅貓嚟嘅。咁佢哋嘅需求都好簡單，而且我自己係有晒自動餵食機啦、自動貓砂機啦、同埋水機啦，所以呢，真係 pet sitter 呢嚟到我屋企呢，我最需要佢哋要做嘢呢，就係陪我隻貓啦，多過一啲真係點樣去專業地點樣服務嘅。我覺得 pet owner 即係我自己嚟講
講呢，其實我會更加係想一個細心啦、認真啦、有耐性嘅人呢，多過係一個你係好專業啦，但係你係勁 hea 勁敷衍嚟到我屋企嘅。咁我覺得有啲人都會着重睇你嘅態度誠唔誠懇啦，你係咪真心想做呢件事嘅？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呢，我唔覺得新手呢係完全冇機會去做呢件事咯。不過如果你真係一張白紙乜都唔識呢，我真係會建議你呢要去稍稍睇多啲唔同嘅片啦，去睇下點樣去真係照顧貓啦。咁呢，我會覺得第一件事新手呢一定要做嘅就係你去學下貓嘅基本行為同埋佢哋嘅習性啦，尤其是呢係對一啲膽小貓啦，因為如果嗰隻貓呢係好 social 好 active 呢，其實你唔係太需要點樣擔心嘅。但係如果隻貓呢係好細膽呢啲時候呢，你就要加倍去留意啦。咁因為我自己呢3隻貓入邊呢，有一隻係特別細膽嘅，所以呢一個呢都係會我自己比較 concern 嘅一點啦。我希望嗰個 pet sitter 嚟到嘅時候呢，知道佢唔可以強求嗰隻貓一定要俾佢見到啊，一定要陪佢玩啊咁樣嘅。而第二件事我覺得你可以去嘗試去做呢，就係問下你身邊嘅朋友啊，有冇人有養貓啊，會唔會可以俾你做練習去用啊？又或者你真係幫佢哋喺weekend 嘅時候幫佢哋上去照顧下貓啊，喺佢哋旅行嘅時候試下幫佢哋睇下隻貓啊。咁咧呢啲都係你可以開始做嘅嘢啦。咁呢，由簡單嘅清貓砂、餵食開始做起啦。我覺得呢啲都係你可以基本去嘗試做嘅嘢嚟嘅。然後咧喺你做呢一啲步驟嘅時候咧，我會建議大家 record 低呢一啲記錄，咁咧你可以放上你自己個 IG 度啦，或者你開一個動物啊 pet sitting 嘅 IG 咧，放呢啲相啊片啊乜都好啦，放上去啦。咁咧你就其實係可以建立一個自己嘅一個 portfolio。好似我咁，我都會將我睇貓嘅一啲 story 啊放上去我個貓貓嘅 IG 啦。咁有時啲 pet 功能咧，佢哋都會 follow IG 嘅，咁佢哋都會睇到我其實係喺照顧動物方面呢，我係會有啲點樣做。最後一個提點就係新手呢，就絕對唔好挑戰一啲比較高困難度嘅一啲單啊，例如佢係幼貓啦、老貓啦、病貓啦，呢啲都係需要特別照顧。係啦，不過我會話呢，其實我做咗呢半年嚟，好多時都係一啲好健康嘅貓，其實唔使太需要有啲咩特別技巧去照顧。咁我相信如果隻貓係需要特別照顧呢，個 pet 功能咧，你一定會好慎選 pet sitter 嘅，咁所以你都唔需要太擔心嘅。跟住落嚟呢，就係可以話係少少嘅進階篇啦。咁因為呢，都有人問到關於病貓點樣處理啦。如果需要餵藥或者打針，我係會點樣去處理嘅呢？咁呢，我會將要食藥啦同埋打針呢分開講嘅，因為呢兩個係一個唔同嘅 level 嚟。咁食藥呢會相對上比較簡單啦。如果嗰隻貓呢係一隻容易 handle 嘅貓啦嚇，咁因為你只需要mark低真係要食咩藥啦，食幾多次啦，個劑量係點啦，幾時食啦，咁咧都要問清楚個 pet owner 咧，平時佢隻貓係點樣食藥啦，係好容易 handle 啊，定係好複雜嘅？因為有啲貓咧，其實你撈落啲糧啦，或者撈落啲零食，塞落啲零食度咧，佢就自己會食啦。但係有啲貓咧，佢知道係藥咧，佢就會走開唔食嘅。咁可能呢啲時候咧，你就真係需要擘大佢個口，懟隻藥落去俾佢吞咗落去嘅。咁所以咧，唔同 level 咧係有唔同做法。咁如果你擔心唔識做嘅話咧，我覺得你就真係誠實話俾個 owner 聽啦，你覺得自己做唔嚟啦，咁就唔接呢一張單啦。然後咧，有人問如果隻貓需要打皮下針咁樣點算呢？老實講呢，我自己咧就冇呢個經驗，所以咧如果我接到呢啲單呢，我係一定會拒絕嘅，因為原因好簡單啦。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你一個 pet sitter，亦都會有其他比你更有經驗識得打針嘅 pet sitter。咁所以呢，如果你冇經驗又夾硬要去做呢，係會弄巧反拙。咁所以呢，我自己係會選擇唔接呢一啲單咯。咁呢，有一點想提醒大家啦，就係喺Rover 或者 Cat in Effect 呢啲平台呢，佢都會有一啲選項俾你剔嘅。咁呢，就係包括你識唔識得餵藥啦，同埋包括你識唔識得打針嘅。咁如果你真係冇經驗呢，千祈唔好剔啦，因為呢，咁樣係為咗俾個 pet owner 呢真係有效地選擇到真正幫助到佢哋嘅一啲 pet sitter。你亦都要保護翻自己，唔好接一啲超出你能力範圍嘅一啲要求咯。
咁最後想提醒大家，如果你真係打算會幫助呢啲有健康狀況貓啊狗嘅話呢，一定要將所有細節呢清楚咁樣列明啦，一定要有唔識就問啦，呢一個係最基本嘅原則嚟嘅。而最後呢個 section 呢，我就綜合咗自己嘅一啲少少嘅 tips 啦，同埋呢我喺 IG 同 YouTube 呢都分別呢就係收集咗大家嘅一啲 tips。第一個 tips 呢就係我自己呢係會整咗唔同嘅 template 啦，包括有 pet sitting 要做嘅嘢嘅 checklist 啦，一啲貓狗嘅 profile 啦，同埋 report card 嘅，我就會用呢啲 template 呢確保我每一次去唔同人屋企照顧貓嘅時候呢，我都係有晒所有嘅資料啦，而且呢，我去 pre-visit 嘅時候呢，我都會 mark 低晒有啲乜嘢係我需要知道嘅。咁樣呢，其實係唔單止你自己係會更加 organize 啦，你都會俾嗰個 owner 知道呢，你係真係清楚地 mark 低晒所有要求，因為每隻貓都有自己唔同嘅性格啊，要食唔同嘅份量啊，呢啲嘢呢，你都要好精準地寫低。跟住呢度想講一講呢，就係我呢自己有製作呢啲 template 啦，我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咧都會提供一份免費嘅pet sitting 嘅 checklist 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喺嗰度索取嘅。咁咧我都有其他唔同嘅 template 啦，咁大家都可以去望下嘅。然後呢，第二個 tips 呢，我會話就係你一定要去影相啦，或者影片呢，去 send 一啲 update 俾個 owner 啦。我自己呢，就係每一次做 visit 嘅時候呢， check in check out 呢，我都會打卡嘅。中間嘅時段呢，我都會 send 啲相啊片啊俾個 owner， 要注意睇下嗰個 pet owner 佢哋去旅行嘅會唔會有好大嘅時差啦。咁如果有嘅話呢，就可能唔好 send 太多相俾佢啦。不過呢，我呢喺做 pre-visit 嘅時候，我都會詢問佢呢，需唔需要我 send 相啦，同埋會唔會介意我 send 得太多或者 send 得太少咁樣嘅，都會問清楚佢哋介唔介意我將啲片啊相啊擺喺我嘅 social media 啦，咁就幫助我咧去宣傳自己啦。咁通常 pet owner 佢哋都好唔介意我 po 相嘅，咁有啲咧我都會幫佢哋整一個少少嘅 reels 啦，送翻俾佢哋。跟住最後一點咧，要提醒大家就係一定要記得問個 pet owner 關於緊急聯絡嘅資訊啦，佢哋去開嗰間 vet 嘅資訊，同埋佢哋嗰個外出包係放喺邊度嘅，呢啲都係以防萬一啦。如果真係有緊急狀況嘅話，你都可以識得點樣去處理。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希望呢條片呢幫到想開始做 pet sitter 嘅你啦，又或者呢你係考慮緊揾 pet sitter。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呢，不妨呢幫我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咁呢，如果你有其他嘅問題，又或者希望我拍其他唔同嘅主題呢，都歡迎呢留言話俾我聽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